咧就開始係真係覺得比特幣喺個升勢開始啦咁樣，所以我都又陸續入啲咯喎，我又陸續入緊噶咯咁樣啊因為即係我又唔係話佢一定而家即刻升啊，我唔係咁講啊，即係絕對唔係投資建議，我自己咁樣諗，我會嘈啦開始咁樣。因為你都知道啦，呢啲咁嘅嘢，比特幣一下唔升，一升就癲噶嘛，咁樣咁，所以變咗一定係即係要儲下噶啦，而家咁樣。咁因為始終咧嗰個有啲舊生都問我阿 Sir，究竟嗰個數字貨幣啊，美國嗰個市場結構法啊，即係阿特朗普話要通過嗰個，究竟係想做啲乜嘢？好簡單嘅啫，一句講晒。過往我哋嘅 crypto 啊，話我哋嘅 crypto 啊，即係你睇我幾投入喺加密貨幣嗰個世界裏邊啊，會用我哋呢個字眼嘅真係我家嘅加密貨幣 OK 係嘛真係一離晒大譜咁樣，我嘅咩唔係我哋嘅。好啦，咁就係你都知道一直以嚟咁興旺嘅原因咧，都係因為質押啊嘛，係咪？唔係嗰個 嗰個 NFT 啊。NDF 同 NFT 啊，大家都已經唔玩啦，係嘛？嗰個玩完㗎啦，嗰啲人高位接貨嗰啲，即係注定咗蝕咗㗎啦。嗰啲 NFT 係咪？應該係 NFT 啦，係咪？我哋個全名叫乜鬼都唔鬼叫啦，唔知咩 token 啊，係嘛？好啦，咁樣即係嗰個係史上嘅最大嘅泡沫喺個加密貨幣嗰個嘅市場發展裏邊嚟講嘅話，一個最大嘅泡沫最大嘅騙局嚟㗎NFT 係就係。呢一個以外嘅話咧，喺呢個 NFT 以外咧，過去嗰幾年裏面咧，另一樣嘢不斷做緊，但係不斷有好多騙案出現嘅，但係不斷係其實係喺度發展緊嘅就係嗰個所謂質押啊，但係喺過往裏邊嚟講都不斷俾人呃緊噶嘛，係咪啊？即係好多人都俾唔識嘅話就呃咗咁樣，或者人走佬嘛，即係搞呢一個質押嗰啲咁樣嘅平台係咪咁樣？咁呢個數字貨幣嘅市場結構化其實就係話想針對，其實一句講晒啦。就係想將呢樣嘢變咗就好似銀行嘅定期咁樣，你存落某一啲嘅機構裏邊可以有息收，而呢啲機構亦都受到政府嚴密監管，唔係咁輕易俾佢走佬，就係咁啦。但係最重要就係呢個法案係咩咧？令到咧 crypto 呢一個咁樣嘅金融系統咧，係同傳統銀行系統係分開咗嘅。但係做緊相同嘅嘢。都係可以收下定期存款嗰啲咁嘅嘢你都知質押其實如果變咗監管情況之下，其實已經變咗一個定期存款咁解啫嘛。所以喺美國傳統銀行鬼殺咁嘈咯，咪哇唔係啩？你咁樣咪即係其實係同一樣嘢嚟嘅喎，咁樣咁，但係問題個風險高好多，個系統性風險咁樣，咁所以變咗就係話，如果喺7月嚟講嘅話，真係通過咗呢樣嘢嘅話咧，咁其實 crypto 係要升嘅，要爆上嚟嘅。我咁樣講唔係代表黃金就玩完啦，即係而家咧，你又唔係一個講法，我覺得就話咩咧？黃金又一去不復還咧，咁樣我覺得係唔啱嘅，因為其實結構改變咗，而家黃金同 crypto 都會係咩雙輝樣啊，兩樣嘢都係一樣咁叻㗎啦，而家即係資金喺呢兩樣嘢度走嚟走去咁樣，白銀就玩完啦，白銀咧最高之前係120啊嘛，我睇法上過唔到120㗎啦。原本其實係有機會過，我覺得，但係因為阿特朗普呢兩轉嘢，第一就話唔俾啲 insider，即係唔俾啲政府官員炒賣啦。第二就係因為呢個咁嘅法案，佢話一定要世議會呢一個年中係要通過啦。咁就令到咧已經係好多資金慢慢又集結翻喺嗰個 crypto 個樹啲，而且講。咁但係問題話你話會唔會爆升好多啊？我唔知道。但係問題話，始終而家黃金會牽住佢㗎，唔多唔少陣時會牽住佢。但係而家黃金我自己覺得佢係會回落嘅，即係所以我就唔敢掂嗰啲咩2099嗰啲㗎啦，咁樣，因為嗰啲咧你都知道啦，輪嚟啊嘛，真係好似咁樣，黃金一落嘅話，佢變輕板跌落去，即係跌到150蚊都得㗎嚇，130幾都得嘅，隨時真係咁就好難上翻去200㗎啦，咁樣，咁所以變咗就即係嗰啲金礦股啊，我自己嗰啲金礦股啊，我唔制啊。即係我唔係建議，我只係將我自己個筆記同大家分享下，大家知啊，係咪？今日把聲沙咗少少，唔知點解咁樣。好啦，咁樣唔好聽嘅話，大家唔好介意啊。咁所以變咗就係呢個法案嘅出現嘅話，令到我又重新睇好翻Bitcoin，甚至乎其他可以即係比較受歡迎嘅
嘅代幣啦、原生幣啦，譬如話 Solana 同埋 STX 啦，甚至以太幣啦，係嘛咁樣，咁咧就所以變咗就我自己都慢慢習緊啦，OK 啊，即係等於好似前2個月黃金咁樣，我又會買啲 ETF 啦，係嘛，即係比特幣有3066啊嘛，我有冇講錯個 number 係咪啊？咁樣我唔係叫你買啊，係話我自己會入手咋。咁樣即係而家我呢隻筆記係我自己嘅筆記嚟啫嘛，唔係建議啊，記住啊，咁又會即係可能買，即係實際買翻比特幣啦，咁樣即係等於黃金咯，我會買實金，我會買 ETF，我會買紙金，咁呢度都係佢有好多形態可以買啦，係咪？咁樣 STX 我都而家琴日我都有入啊，其實不過好少，我求有得好少啫，我想兼下入啦，儲啦，因為哇大佬 STX 嗰啲。而家係幾多啊？0.26幾啊嘛，係嘛？哇！佢彈上去0.5何其容易啊，係嘛？真係咁樣，同埋我覺得佢 underprice 得好緊要，我自己覺得啦咁樣。但係當然啦，低處未算低㗎，佢可以再低㗎，真係講真嗰句，低到好低都可以㗎咁樣，所以變咗即係大家即係切記嗰個嘅真係非常之高風險。不過我冇叫你買，我自己買就唔關你事咁樣即係我只係做緊我自己中意做嘅嘢㗎咋咁樣，你自己。諗下你自己戰高床低，諗下自己應該點樣做啦咁樣我完全不是投資建議你聽得我講，只不過想聽下我今日嘅生活筆記、生活雜記係點樣啫嘛，係咪？咁你自己聽到啦，係咪咁所以變開就係話，我因為覺得嗰個數字資產好鬼長喎，市場結構法案係咪提升咗嗰個監管呢啲咁樣嘅crypto 做定期嘅情況嘅話咧，我覺得會令到佢有即係啲 crypto bitcoin 嗰啲有佢嘅優勢出現，畢竟有息收係咪？黃金搞極都冇息收嘅，其實咁所以變咗咧就係啦。